大家好，我係 Cargo。你知唔知道2026年新制修改咗啲咩呢？2026年喺台灣呢比較集中喺放寬畢業生留台同埋考慮收緊定居門檻，而新制呢都會喺2026年1月上路。而今日呢一支嘅影片，我就會呢講解一下新制嘅重點修改咗啲咩啦，同埋俾大家聽要注意嘅事項。喺台灣畢業嘅港澳新規定，僑外生畢業可自由工作，畢業後延期居留 HF141，港澳學生最長可以留1年喺台灣揾工作，不限產業與職務，正職兼職，乜嘢嘅職業都可以，就開放更多嘅職業俾大家攞多啲唔同嘅工作經驗。2年免工作許可，而呢2年期間無需要向勞動部申請工作許可，只有持有延期居留 HF141 就可以合法咁工作㗎啦。永久居留，僑外生只要喺台灣呢有副學士以上嘅學位，申請免居嘅時候呢，就可以以學位去抵截居留嘅期限，大概1到3年，但實質可以抵幾多呢？暫時呢係一個未知之數。而大家都知道啦，延期居留呢係畢業之後留喺台灣嘅第一步。舊制同新制嘅分別就係，舊制你延期居留證係唔可以工作，一定要將延期居留證轉做工作居留，即係要申請工作許可先至可以留喺台灣做嘢。但係新制呢，就算你有延期居留證，你都可以合法咁樣喺台灣工作，正職兼職都可以。延期居留期間 HF141 係唔會計入永久居留嘅年限，一定要攞到工作居留之後，工作居留嘅期間先至會累積申請永久居留。延期居留 HF141 要點樣申請呢？因為之前已經有影片解說過啦，所以我今次就簡單咁樣講下流程啦。首先要準備文件啦，申請表、居留證、畢業證書、護照2寸嘅相，同埋費用台幣1000蚊。然後要攞翻你原本嘅居留證，一定要喺居留證到期之前嘅30日攜帶所有嘅文件，去到最近嘅移民處，然後等大概10日左右，你就可以去到攞新嘅居留證 HF141 啦。而每一次呢，佢都會有6個月嘅期限，所以6個月之後呢，你就要再申請一次延期。而最長嘅延期呢，可以到1年嘅時間。1年換咗之後，點樣繼續留喺台灣工作？同舊制一樣，需要申請僑外生留台工作評點制，透過學歷、薪資、語言能力、工作經驗等等呢個項目累積分數，而分數達70分就可以申請啦。而且適用於專門性或者技術性嘅工作。而申請評點制嘅詳細解說呢，大家可以睇我另一支嘅影片，又或者可以申請一般外國人從事專門性或技術性工作，呢個就唔需要評點制，但係需要合乎學歷、工作經驗、專業嘅資格等等，而且呢，你嘅薪資門檻一定要達到台幣47,971以上，先至可以申請工作許可。新制只適用於畢業後延期居留身份 HF141， 而喺延期居留2年期間內仲未正式聘僱嘅人，譬如喺2025年畢業嘅港澳生，身份仲係喺延期居留 HF141， 仲未揾到正式嘅工作，而你哋嘅延期居留證上面仲未寫免工作許可嘅字，就可以喺2026年嘅1月1號起，去到最近嘅移民處，去到換新嘅居留證，而換嘅費用就係500蚊台幣。不論你嘅居留證 HF141 係新制定舊制，只要將佢轉為工作居留 HF143 或者 HF171， 你就冇辦法再使用延期居留期間免工作許可。即係話，只要你畢業將居留證 HF168 轉為畢業延期居留 HF141， 之後揾到工再轉為工作居留 HF143 或者 HF171，
你就已經進入正式嘅聘僱制度，你就冇辦法返去延期居留 HF141 嘅身份，繼續享有呢一個免工作許可嘅新制度，就只可以繼續使用舊式嘅方法去到揾工，即係評點制。而再一次提醒，畢業後揾工嘅1年期間延期居留 HF141 係唔計入永久居留所需要嘅5年居留年限，一定要揾到正式嘅工作，轉為工作居留 HF143 或者 HF171 之後，先至會開始累積永久居留所需要嘅年限。所以延期居留期間 HF141 係可以唔使工作許可都可以揾工，就係想俾一啲啱啱畢業嘅人可以打工，有穩定嘅收入，而且可以增加台灣嘅工作經驗。而且呢1年嘅延期居留呢，到期之後你係冇辦法再延期噶啦，所以最好呢喺1年之內揾到適合穩定嘅工作，轉為工作居留 HF143 或者 HF171。但永久居留嘅門檻呢，大致上都冇乜點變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簡單咁睇睇。如果你已經轉為工作居留證 HF143 或者 HF171，但係想換工，最好就可以工作接工作，就唔使去換居留證，只要再申請工作許可。如果你未揾到工就離職，就要去移民署申請變更居留理由，揾到工作再申請工作許可證，之後再換返工作居留證 HF143 或者 HF171。不過可以留喺台灣嘅時間就要依照佢哋所合法嘅居留證為準，所以避免揾工作嘅時間過長，要喺期限內離開台灣，建議揾到下一份工作再離職。唔知道我咁樣講解啦，大家會唔會比較容易啲理解新制嘅延期居留 HF141 同埋工作居留 HF143 同埋171嘅分別啦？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如果大家仲有啲唔理解或者覺得我講得唔清晰嘅話呢，可以喺留言區啦，我哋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不過港澳人士嘅規定呢，目前呢都仲係商議緊，但係有考慮呢，諗住將定居嘅延期呢由最短嘅1年加到去4年，亦都有考慮長期居留嘅身份啦，有啲似永久居留嘅概念。但係呢，佢係可以喺台灣做嘢啦、生活啦，只係佢冇辦法攞到台灣嘅身份證，亦都冇投票權。今次嘅影片就去到呢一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有提過嘅網址啦，都會放喺資訊欄。如果你覺得呢一個影片有用嘅話，歡迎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，亦都記得俾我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仲有開啟小鈴鐺，先至唔會錯過我哋更多關於台灣嘅生活分享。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或者想睇嘅主題影片，歡迎喺底下留言話我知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